惜忽已有變，怎飾演才想誰還多點？阿俊，你唔使講你個秘密。啊？咩事啊？我同你講好多次，叫你唔好搞呢度。你講咩啊？點解仲要搞呢度？阿堅叔，我真係唔明你講緊乜嘢。你睇下你講大話，你呃人，呃到連自己都信埋。發咩神經啊？啊？做錯咗啲咩啊？件衫洗咗，走。唔同咗嘅，件衫唔同咗，你問我做咩？問件衫啊嘛。我件衫好貴，好有紀念價值㗎，係我初初同 Winnie 一齊嘅時候，佢送俾我㗎。呢件衫唔爭氣啊，俾我洗爛咗啊，咁點啊？我洗爛呢件衫，唔代表你可以買喺度。你仲揾測量師出信俾我？唔知講乜？係，我係好想買咗呢度，但係呢份嘢真係唔關我事啊！唔關小班嘅事啊！鬼知咩？封信係我嘅，點解你咁做？我有個客做測量，咁我嗰日係咁以好隨便、好求其、好隨意咁問咗一句，咁佢嗰日話要賣樓嘛，咁我問咗，咁我都冇諗佢咁認真會出封信嘅。你有冇搞錯啊？賣樓咁大件事，你問你個客，你唔問你細佬呢個專業人士，我真係俾你吹脹啦，死蠢！問咩啫？你識同人商量嘅咩？你識商量我就唔使搵個客啦。如果你真係撈得咁掂啊，你唔使幾年都踎喺間 BBA 度啦。我啲客話你間公司啊，勾到你阿婆都唔去啊。Sorry， 我今日俾人挖角過咗 Blackwater， 我而家係 Blackwater 嘅 director 嚟㗎。director， 周街都係 director 啦，我老闆娘都係 director， 好巴閉咩？出嗰間黑水嘢，個尾臭晒㗎，專做污糟邋遢嘢㗎，唔好去。你話唔去就唔去啊？你知唔知我幾辛苦先入到去啊？要入就入最大間嘅，要賺我真係賺得盡。你賺錢可以，但係唔可以賺到靈魂都冇埋。阿堅叔，咁你個當鋪有幾有靈魂啊？你咪一日要賺到盡。早嚟啊！淨係識掛住溝仔，掛住做 facial。所以咧，你唔知一間 iBank 嘅 director 同你嗰啲客有咩分別咧？我係唔會怪你噶，但我會 remind 翻你，你啲細佬我係精算同經濟嘅 first on 畢業，麻煩你求下你，以後有啲咩大事情問咗你細佬先，唔好問你嗰啲死蠢客，明唔明啊？死蠢，攞翻去啦！first on 畢業，你以前啲數都係我教你噶，關進。咁啱嘅，真係咁啱。哎呀，堅叔，你啲對白咁老土，我點講啊？關寧到林小海，林小海，咁啱嘅，係啊，真係咁啱喎。
喂，其實你有咩病啫？點解次次見親我都扯晒蝦嘅？唔係啊，你冇嘢嘛？你射緊我做 ，OK？吸氣，呼氣，吸氣。先生冇乜事喎。佢冇嘢㗎，佢成日都係咁㗎，佢哮喘啊，冇事㗎，冇事㗎。哦，咁呢位先生嚟啱地方啦。聽人哋講咧，長跑對醫哮喘有幫助㗎。你同你男朋友多啲嚟啊！咩啊？男朋友？唔係啊，唔係男朋友啊，我哋舊街坊嚟㗎咋。拍拍下就有感情㗎啦。喂，你小心啲講嘢好喎。我就因為唔想拍拖先嚟學跑步㗎喎，所以先連埋幾個過來人姊妹一齊成立咗一個向戀愛說不嘅大聯盟，互相鞭策，互相鞭策，互相鼓勵，互相鼓勵，姊姊妹妹站起來。咁大鑊，我唞唔到氣點啊？有嘢啊！你望住我，跟我講，雪梨、雪梨、倫敦、倫敦、芝加哥、芝加哥、東京、東京、新加坡、新加坡、開普敦、開普敦、雪梨、雪梨、倫敦、芝加哥、東京、新加坡、開普敦、雪梨、倫敦、芝加哥、東京、新加坡、開普敦，係咪好啲啊？係喎，我冇事啦喎。細聲啲啊，秘密嚟㗎。嗯，林小海，做乜你喺度嘅？其實我去咗好多間跑會噶啦，我都估唔到咁啱會撞到你嘅。跑步原來真係可以醫哮喘嘅，我依家冇事啦。咁黐線，我哋都未開始跑。歡迎嚟到愉景灣跑步會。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咧，會做一啲熱身嘅運動先嘅。咁跟我做啊，鬆開啲。預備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我哋今日第一堂，咁簡單啲，圍住呢個廣場慢慢跑3個圈。OK，預備。點啊你？我膝頭哥好痛啊，應該係以前嗰個舊患。嗱，你睇下，就咁行路冇事噶喎。嗯。係要一跑。你走啦，你繼續跑啦。喺度做乜啫？走啦！喂，喂，你又諗住放棄啊？然後搵埲牆嚟打啊？林小海，你講咩話？我以前唔小心睇到啫嘛。跑唔到啊！好冇用！我放棄啦！唔好放棄啊！雪梨、倫敦、芝加哥、東京、新加坡、開普敦、雪
嚟倫敦之家。我記得以前咧，你好威噶，讀書又叻，運動又叻，我哋條街好多僆仔都當你係偶像。我淨係想知一樣嘢，以前條街啲僆仔係當我偶像，定係女神？嚇！明啦。US 8號半，UK 7號半，EU 41號半。呢對鞋係堅叔送俾你，係佢派你嚟㗎。林小海，出發。或許這刻你沒有力量再親，臨低頭前可否想想我這痛你隊友？由明天開始就沒林小海，你同我出嚟。好心得信語就能拯救。你喺度做咩啊？還曾用你笑我替世界。你塊面咁紅嘅，哮喘啊？我阿嫲煲咗啲雞腳湯，我想。你想做咩啊？我想飲湯咯。你咁中意飲阿嫲啲湯，咁你慢慢飲啦，小心熱啊！小海，阿爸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阿爸嚟咗，下次再傾啦。阿爸。點啊？爸好耐冇見你噶咯喎，啊？你乖唔乖啊？嗯。阿嫲身體好唔好啊？都好。點解你咁耐先嚟㗎？阿爸忙啊嘛。你睇阿爸攞咗咩俾你？遊戲機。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仲有啲零用錢。多謝阿爸。阿爸要走啦。吓，咁快？嗱，你乖啊！阿爸1個月之後先再嚟搵你。嗯，要乖喎。聽阿嫲話啊！